Hello， 大家好啊！今日又到咗我同 Chuckle 一齊嚟開箱試食啦。咁今次我哋會試呢一隻係 Open From 啦，咁佢有兩款湯嘅，一款係雞肉三文魚啦，咁另外一份就係牛骨湯，咁仲有三文魚罐罐嘅，咁全部都係 Chuckle 至愛。咁我哋一齊嚟睇下到底入邊當中係咩成分啦。咁 Open From 咧，佢係屬於加拿大品牌啦，咁佢都係美國製造嘅，選用最優質食材啦，同埋人道嘅飼養方式飼養動物嘅，咁所以確保佢哋嘅食物食材來源咧都係最健康。咁啊，亦都唔需要擔心含有添加任何人造色素啊、防腐劑啊，或者一啲係金屬物料啊，令到狗狗食咗之後可能會有身體不適嘅。好，首先我哋就嚟開箱 Open From 嘅呢一款三文魚 Mousse 攪罐頭嘅。咁我哋一齊嚟睇下到底入邊係點㗎啦。好，咁開咗之後呢，會係一種咁嘅 mousse 質地嘅。咁而且呢，佢係呢一種好 creamy 啦，咁好方便呢，狗狗撈落啲糧或者就咁單食都可以嘅。我哋一齊睇下 Chuckle 食得幾滋味。咁我哋一齊嚟開箱睇埋 Open From 嘅呢一隻草飼牛肉配方嘅鮮牛骨湯。呢一隻湯呢，其實貓貓同狗狗都飲得㗎。佢含有豐富嘅膠原蛋白來源啦，對狗狗嘅健康消化、皮膚啊、皮毛啊、免疫系統都非常有幫助㗎。咁而且咧 ，Open From 佢係呢一款湯係用小批量文火慢燉啦，咁而且佢係低脂肪、高蛋白、100% 人類級嘅成分，都可以用翻我嘅優惠碼啦 KOL85，咁可以咧上翻 Open From 嘅官網咧，咁購買佢哋嘅罐罐啦、糧啦，或者係任何佢哋嘅 product 產品都可以即時享有個8.5折優惠嘅。咁想你嘅狗狗更加健康，其實選用一個好嘅食材原料咧係非常重要㗎。咁我都好希望今次介紹 Open From 嘅產品大家會鍾意啦。我哋下次見。